丟掉掉掉，我係迪佬。我係三周目嘅阿蟹啊。咁今次咧都係一個七精系列嘅，但係今次咧就係阿蟹同佢個 friend 咧一齊去上海嘅。係好啦，係嚟啦呢個鳩之旅啊。咁由行程方面啦，咁一如以往啦，我都係會 plan 晒啲行程先嘅。正當我以為冇事啦，非常之好嘅時候咧，事實並非如此噶。嚟，首先咧朝頭早出發啦，去上海咧2個鐘頭機嘅啫。香港機場出發，香港機場而家做緊嗰啲懶係嘢嘅工作坊啦，咁所以就同 friend 就游顏色啦，玩咗一陣，上機啦，上機我想講東方航空係有飛機餐食噶，跟住實得2個鐘頭啦。香港航空我作為一間高質嘅航空公司，唔係一間廉航嘅，點解飛4個鐘頭嘅東京係冇嘢食？唔係有派塊餅俾你咩？有個包嘅，係啦，咁但係呢個飛上海咧係有個飯食嘅，雖然佢個飯我已經唔記得咗佢好唔好食啦，總之有啲嘢落肚咁樣啦。好，咁行程嚟到上海啦，咁就第一個係豫園老街啊，係嗰啲古典嘢嚟噶，但係完全唔古典啦。咁跟住之後好多造景咯，我會覺得係咁樣，所以就麻麻啦。咁同埋好多人喺度着漢服啊，影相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你話嗰啲係咩衫咧，我係唔理解佢係咩朝代嘅，總之係冇一個標準啦。同埋啲人啲衫係，我覺得係攞啲布褸住自己咯，跟住化咗個靚妝咯，咁樣咯。比較值得推介嘅咧係，我覺得雪糕係幾唔錯噶，佢個雪糕係幾有特色嘅，即係豫園通常大家都會食嗰隻上海湯包啊，即係一嚿好大嚿嘅湯，小籠包放大版啦。咁喺呢咁熱嘅天時咧，你仲要食個小籠包放大版，然之後佢個 selling point 係用個飲管去吸一啲湯汁啦，咁熱到飛起。咁點解唔食雪糕咧？咁樣，我覺得嗰個青木瓜雪糕同埋呢個血糯米啊，我揀咗呢2個味係幾特別，亦都係平時好似比較少見嘅雪糕啦咁樣咯。然後夜晚食呢個生煎包啦，同埋年糕排骨啦，還好啦。好，下一頁啊，繼續。你冇講係咩餐廳啊？呢間嘢推唔推薦啊？就要講埋係。唔推薦，好完。乜嘢啊？乜嘢？係，跟住之後朝頭早第2日就係噩夢嘅開始啊！因為咧，首先正常咧都仲 OK 嘅朝頭早，係布丁狗嘅懶係嘢嘅展覽啦。咁佢係有幾條柱，跟住之後咧就造型咗幾隻布丁狗咁樣啦。其實幾得意嘅。咁咧最比較特別嘅咧係普通嘅造型，佢都係膠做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原廠即係冇着衫嘅嗰隻布丁狗咧係絨毛做噶，所以你見佢個質地係唔同噶。應該係話好彩咧，我係頭嗰1-2日去影，仲影多隻黃冚冚嘅布丁狗。但係我見啲人咧係咁攞隻手揩埋落隻布丁狗度，哇，好得意啊，哇，好舒服啊咁樣。我真係不敢想象10日8日之後佢會成為個咩樣，就係咁啦。呢個就係噩夢嘅開始啦，因為咧咁正如我頭先所講啦，我嘅行程係 plan 得整整齊齊啦，然之後喺邊一間餐廳邊一度落車，咁我都會穩定晒啦。點知我高德地圖嘅時候咧，佢嗰啲餐廳嘅分店係完全冇晒咯，即係定位之後就完全唔知定咗你去邊啦。我哋揾嘅所有嘢完全係假噶啦，咁所以就我哋要將所有嘢係重新定位再一次咧，咁就搞到之後就好狼狽啦，咁樣啦，幾經辛苦啦，終於揾到間早餐食啦。但係其實嗰陣時已經係晏晝啦，正常咯，好食咯，推唔提還好。我覺得上海小籠包、生煎包同埋餃子都係同一類嘢，即係將啲麵粉搓成皮，然之後將啲肉包落個皮度，然之後將啲湯一係加入去，一係放出邊，一係蒸咗佢，一係淥咗佢，一係就煎咗佢，咁就成為咗小籠包、餃子同埋生煎包。跟住呢度，咁已經開始落雨啦，咁所以就去咗呢個武康大廈啦。武康大廈就係咁啦，大家都係為咗影相同打卡嘅啫。入邊係仍然有人住嘅，其實我覺得好滾搞人嘅。然之後聽起上嚟好威威嘅，上海第一棟匈牙利籍嘅人設計嘅一棟大廈啦。然後就沒有然後噶啦。咁下一次你嚟到呢個係咩嚟嘅？呢個係商場嚟噶。屌，你要唔要刷啲存在感咁解啫？我有凍個人喺度嘅，我一直聽緊啫嘛，我係。咁繼續啦。由於落雨嘅關係啦，咁就去咗一個商場。你估下佢做緊乜嘢展板？點解好似咁小朋友化咁咧？定係嗰啲大陸獨有 I P 嚟噶？唔係大陸 I P 嚟嘅。唔係大陸 I P 嚟嘅，係日本嘅。我估唔到喎，咩嚟啊？又係嗰啲原神嗰啲嘢啊？唔係，係守護甜心啊。係啦，佢將守護甜心同一個文具，我唔記得佢咩文具鋪啊，好似係大陸牌子嘅文具鋪做咩主題展咁樣嘅嘢啦。咁咧，其實大悅城本身成棟嘢都係賣緊一啲動漫嘢咯，有日本 I P 嘅，跟住之後有國漫嘅嘢啦，咁樣啦，好多 coser 喺度跳舞咯，咁其實都幾有趣嘅，咁樣係啦。
就係咁。因為落雨嘅關係，所以我哋就去咗呢度啦。哦，咁有冇買到嘢啊？你哋？本身買嘢嘅，但係裝修緊。跟住我喺手戶甜心買咗，抽咗幾個嗰啲頭卡咁樣嗰啲咯。好，跟住晚餐就食呢個人和館啦。人和館係要預約嘅，咁我個 friend 就幫我喺大眾點評嗰度俾按金咁樣預約咗啦。咁啊，你估下按金要幾多錢？我唔知啊，都係10幾蚊嘅啫，按金呢啲嘢。佢係300蚊按金嘅。人仔喎，300蚊。係300蚊按金啦，人哋米芝蓮高級餐廳嚟嘅咁樣啦。我覺得喺呢幾餐裏邊算係最好食嘅一餐嚟嘅。咁但係其實你圍翻人均唔係好貴咯。我同我 friend 食係150蚊咯，人均即係埋單300零蚊嘅啫。咁啊，其實同嗰個按金係一樣嘅。咁佢比較特別係蟹粉撈飯啊，佢係真係成碟蟹粉撈落去一碗飯上邊咁樣，我覺得係好吃嘅。但係唔怕好漏咩？唔係咁，因為其實同 friend share 又真係唔係好嬲嘅咁樣咯，係好吃嘅。同埋碟菜係特別嘅，佢係嗰啲上海嘢啦，佢係叫做捨得啊。其實你所謂功夫嘢咧，又應該唔係真係好功夫嘅，佢只不過將所有菜葉菜框掉晒，淨係成棵菜心裏邊淨係食最嫩口嗰一個咁樣咯。咁佢為45蚊一碟菜啦。咁你可能覺得以菜嚟計咧，佢係貴嘅，咁但係的確係真係幾好食嘅。咁係咯，你捨唔捨得去食咁解啫？我覺得 so far 係好吃嘅嘢嚟嘅咁樣咯，特色嘢咯。然後啊，朝頭早啊，你估下嗰棟大廈係乜嘢嚟嘅？我覺得係百貨公司嚟噶，咁大棟。係啊，百樂門啊，飲茶啊，嗰棟嘢係百樂門嚟嘅。咁佢係30年代嘅娛樂場所啦，咁樣。但係我自己覺得入邊係相對噏揼嘅，同埋我試過推開門入去咧，裏邊係好黑嘅。究竟佢而家係一個娛樂場所啊，活化咗啊，定係點樣咧？係我唔知嘅。總之就經過影咗張相咁樣啦。至於經過去邊咧，其實我係想去3頓半咖啡嘅。咁經過我 Google 咗之後咧，我實際係去到呢個地方嘅，但係我 Google 咧係揾唔翻呢個地方嘅地點嘅。呢個就係有趣嘅地方啦。華誼大陸嘅地圖，總之呢啲神秘嘅角度咧，係永遠係奇奇怪怪嘅。咁啊，3頓半咖啡係咩嚟嘅咧？其實佢係一棟，你當係 coffee shop 啦，咁去買咖啡。佢樓下咧就會賣下邊我見到一樽細細樽嘅精品咖啡嘅冷萃精品咖啡啦，咁佢好方便啦。我覺得好欣賞係佢溝凍水都可以用呢件事，而佢飲落去係真係似 drip bag 嘅感覺咯。咁所以係正嘢嚟嘅，我亦都覺得好唔錯。係成個行程我最欣賞我自己嘅部分。因為晏晝我 friend 就去咗影 Millions 啦，咁啊報晒咗2-3個鐘頭啦。跟住之後我就去咗新報館，一間活化呢個報館嘅 coffee shop 啦。咁新報其實係中國相對比較古老嘅報紙，咁佢就係由晚清年間開始一路做到民國時期嘅。咁佢而家呢個報社咧就冇做噶啦，咁佢就將佢活化成為一個 coffee shop 咁樣啦。咁啊食咗個港女下午茶啦，都唔錯嘅。跟住就食飯啦，咁啊不外乎咧要去下外灘嘅，咁啊東方明珠塔啦，咁不外乎都要影下嘅。再近嘅相咧已經冇噶啦，我喺度見到影完就打完卡就走噶啦。跟住之後都係食啲上海嘢啦，咁又係啲功夫嘢啊。呢個係叫做豬豆腐啊，睇落好似好寡咁，冇咩味咁。實際上佢都係好寡嘅，人哋淨係食刀工噶咋，即係你睇咗幅相，你都覺得係食咗噶啦。似豆腐花咯，但係鹹嘅，佢落豉油嘅，嫩口嘅豆腐咯。跟住隔離係酒釀丸子啊，咁但係我唔明點解佢要做一個咁樣嘅造型啦。佢似雪梅涼咯，做到咁之後就。我以為會係好似糖水咁樣咯，即係一兜糖水油裏面就擺2粒咁樣，但係你張圖 show 出嚟成對波咁嘅樣喎。係啊，我都以為係咁樣噶，我本身都以為佢一碗噶，但係佢咁啱2個就係啦，弊。好，後邊啦，唔該。跟住之後重頭戲啊，買Chee Kawa嘅大閘蟹啊，我覺得有趣嘅係 Chee 同埋活塞機咧係完全一樣咯，即係佢個色係一樣啦。咁樣 Chee 應該係白色噶嘛，活塞機應該係黃色噶嘛，但係佢隻蟹咧唔知係咪佢個橙色蟹殼嘅問題咧，導致佢係顏色上、膚色上係冇乜分別噶。你分唔分得出邊隻係 Chee，邊隻係活塞機啊？真係要靠睇條眉毛喎。條眉毛長啲係咪？我靠睇個嘴啊。如果你買錯咗，你咪話呢個版本係改完性格嗰個版本咯。即係互相交換靈魂嗰個版本。係啊。其實佢分到㗎，我後尾好後期之後先分到，佢大閘蟹紮蟹嗰條色係唔同㗎，Chee係粉紅色㗎，活塞機係黃色㗎，佢淨係呢個少少嘅分味嘅分別咯，我覺得唔足夠，會好容易買錯咁樣咯。咁有趣嘅，咁都幾好買嘅，Chee Kawa城市限定又有啦，即係就係呢個啦，跟住其他角色
佢都齊貨嘅，100零蚊一隻啦，佢冇乜分別噶啦，同日本亦都唔會特別平啲噶啦，咁樣咯。OK，咁呢個上海之旅完結咗之後，咁你買咗啲咩手信嘅咧？手信係魚上圖啊，咁上海之旅嘅感覺俾我嘅感覺係我諗嘅嘢同埋現實我見到嘅嘢係好唔同咯。例如蝴蝶酥咁樣先算啦，咁蝴蝶酥我買俾 fans 食，咁我一路瞓咗一路自己食嘅時候，發覺同我想象中香港食開嘅蝴蝶酥係有分別咯，即係又唔可以話好難食，但係佢唔係脆嘅咯，佢係厚身嘅酥皮咁樣咯，咁係同我想象中嘅唔同咯。其實成個上海 trip 我都係好有同我想象中唔同呢一個主題咯，好多地方都係豫園係啦，新報館係啦，景點如是，人都係，連手信都係咯。例如海苔餅咁樣啦，咁海苔我以為紫菜餅啦，但係佢嗰啲海苔碎係唔脆嘅咯，佢係真係殼喉嘅海苔咯，我會有少少驚訝同埋乜感覺咁樣，即係同你想象中係好唔同嘅係啊，同我想象中好唔同咯。OK， 或者我都有個問答環節嘅咁。咁如果俾你再去，你會唔會再去多次上海啊？未必，短期內真係未必。但係之後自己或者未必同我或者同屋企人會唔會再去啊？上海仍然有我欣賞嘅地方嘅，仍然有我會翻兜去嘅地方嘅。但係你話會唔會係真係一個 trip 咁去呢？我就應該唔會啦。即係3頓半咖啡嗰個呢，我係翻到嚟香港飲咧，越飲我係越覺得自己買得少嘅。跟住之後仁和館我係覺得好吃，我係會想再吃多次嘅，因為仲有其他餸菜啦咁樣。但係你作為3、4、5日再去多次呢，我就覺得太多啦，太衝擊啦咁樣咯。OK，咁呢個行程總共評分係俾幾多嘅？幾多分滿分㗎？10分啦，俾10分啦。6、7分咯。6、7，好嘅。乜嘢啊？ OK，好，係完。